講先啦，就係、我自己覺得我嘅進步好大，我可以成為輝哥嘅太太，即係由一個超級下屬對住一個上司，到而家係可以同佢一齊演夫妻咁，咁係一個老夫少妻啊嘛，咪啱晒個戲咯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即係我哋係真係，即係多謝導演咯，即係獨具慧眼揀咗我去同輝哥 match，即係大家真係有一種火花嘅，我覺得，其實最主要都係我哋大家好信嗰個故事，咁佢係好有天分一個好好嘅演員嚟嘅。咁咧，我同佢拍飛虎嘅時候咧，佢雖然係嗰時係都叫我 uncle， 我哋嗰個角色嗰度叫我 uncle 啊嘛。咁但係我覺得佢都已經係假以時日，因為演員係要等一個機會，咁佢有機會一定會發揮到。咁其實我同佢拍呢個戲嘅時候，我冇擔心過戲到唔到，我只係覺得係點樣我哋會做得再好啲。其實好多時佢落機第一日，我未見過佢，係我有我自己拍一場戲，就係拍一場戲就係佢過咗身啦，咁我喺度自責自己，睇張紙留張紙咁啊，我跟住佢落機嚟探班，一嚟到見到佢，我當時嗰個感覺係咩咧？我見到佢好似見翻戲裏邊嗰個人咁樣，一嚟到見到佢，我就係咁樣嘅啫。佢又拍一拍我，即係好似，哎呀你翻嚟啦！哇，嗰下好 touching， 真係唔知點講。哇，揦住個心，我真係哎呀，真係㗎。咁我由嗰日第一次見到佢之後，我就唔擔心啦，肯定冇問題，因為我見到佢已經覺得好似係佢係我老婆。你而家又翻嚟，哇！我唔會再俾你走啦，即係嗰個感覺。咁到佢同我拍嘢，佢兩個眼神一交流，冇咩生疏隔膜，好似拍檔咗好耐咁嘅，即係好難得嘅，即係好難得有咁樣嘅經歷，好似係我覺得。